㗎。但係，我想知嗰個袋會唔會再用咧？我相信佢應該會繼續用㗎啦。呢個人應該會繼續用㗎啦。即係你諗下佢個抽牛肉俾人嘅時候，跟住做完之後頂唔順嗰個 Sam 去再咁樣畫嘅時候，即係佢嗰個自我衞生嘅睇法有幾佢一條底褲分4日着嗰啲兄弟嚟㗎。點着啊？前面1日，反轉1日，然之後咧反轉佢第3日，再反第4日咁樣咯。佢而家攞嗰個袋就係咁啦。第1日裝完好，反住佢，第2日跟住反翻去第3日。其實係應該可以着到6日嘅，即係嗱，你好似頭先講反完之後啦，咁可能最尾嗰日係禮拜日，佢唔使出街，跟住攞個太陽曬一曬佢，消一消毒，又繼續曬一曬佢，消一消毒，跟住個袋又可以禮拜1又攞去攞。係啦，跟住前後再用多一哇！呢個超級環保人士啊！冇錯。我唔知啊，我唔覺得爛，我笑都笑唔出，我就覺得好污糟。我覺得兩位男士㗎嘛，我覺得好好節儉㗎嘛。唔係，我終於明白點解男人會加多個。